嗱，作為一個旅遊節目主持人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嘅先決條件咧，就要介紹啲好玩同埋新嘢俾大家，係咪？所以今日咧，我就嚟到呢度，哇！呢個城市犀利啦，可以話係中國近幾年咧最火嘅一個城市——魔都重慶。嗱，除咗咧，我會介紹重慶最好玩嘅嘢俾大家之外咧，仲會帶大家坐郵輪遊長江三峽。未上郵輪前，玩盡魔都重慶先。嗱，今日咧就嚟到18梯傳統風貌區啦。呢個咧係重慶咧非常之有代表性嘅老城區之一嚟嘅。咁嗱，你企喺呢個中間位置咧，你就係感覺周圍咧你都會俾啲商業大廈包圍住啊，感覺就係新舊交替。所以咧，你喺呢度咧，你就會 feel 到重慶嘅歷史嘅變遷。嗱，如果要講重慶最具代表性嘅建築物咧，一定係我身後呢個解放碑啦。佢就為咗慶祝抗日戰爭全面勝利嘅一個紀念碑嚟嘅。呢度咧就係出名嘅81好食街。一係唔食，要食嘅就食最爆嘅。呢個名咧就叫火鍋油碟雪糕，辣嘅雪糕，你食過未啊？哦，辣椒粉嚟嘅，滲咗一大堆喺上面，旁邊咧再加啲乾椒，哇，都真係幾辣㗎喎！但係個感覺又幾冰火喎。冰火未夠喉，仲有更新奇嘅，個個舉部電話等咩呢？哇！果然係一個建築奇觀喎，喺世界各地都冇乜見到啲咁嘅情況啊！呢個咧輕鐵嘅李子壩站咧係喺大廈入邊嘅喎。嗱，上邊咧就係住宅啦，下邊就係商場啦。其實咧，你都不得不佩服咧，重慶人咧佢嘅利用空間啊，沿住山邊同埋崖邊起建築物啊，犀利犀利！嗱，當地人咧就叫坐喺街邊食麵咧，呢啲就叫做板凳麵啊！喺街邊食啲重慶小麵，佢話呢啲先係夠風味喎，夠傳統喎。就係當地人朝頭早咧係食麻辣嘅麵喎，佢話要即係醒一醒神、出身汗先去返工，咁先精神嘅喎。哇，靚到咧！嗱，呢度咧就係全重慶最 hit、最多人嚟嘅一個地方啦，洪崖洞啦，噔噔噔噔，係咪靚到咧？即係你覺得好似喺電影入邊千與千尋咁啊！即係好似夢境一樣啊！嗱，呢個洪崖洞咧就仿照傳統嘅重慶吊腳樓嘅風格嘅，就係沿住懸崖邊而起嘅，咁所以咧感覺上咧就非常之密麻麻，近睇咧都幾震撼㗎。嗱，每一層咧都有唔同嘅風格嘅，有啲咧就出名嘅重慶小食啦，有啲咧就傳統嘅重慶嘅服裝啦，有餐廳啦，有工藝品啦，層層都會有 surprise 俾你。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喺呢度咧我打卡影咗相啦，係時候入去咯。好啦，嗱，洪崖洞呢度咧都係有個夜市嘅 ，OK。但係咧非常之多人，而家咧喺重慶呢個階段咧已經唔算係旺季啦。你話如果旺季啊，行都行唔到啊呢度。OK， 謝謝。這個叫什麼名字？這個怎麼稱呼？啊？紅糖糍粑。紅糖的糍粑。啊，睇下，好的，沒問題。同我哋香港嘅糖不甩有冇分別咧？佢加咗其他醬油喺上面嘅喎，好吃，我不敢說不好吃，我怕你打我。好吃好吃，非常之鮮嫩。臭豆腐，正。
哇！穿越到另外一個年代喎。有嘢食，有街行，有歌聽，話唔怪之重慶成為海外遊客熱門城市第2位啦。綠洲號食體河。開船咯喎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梗係要欣賞下重慶嘅夜景先啦。最好嘅地方一定係船上面嘅甲板㗎啦。哇！重慶呢個夜景真係靚到不得了喎，真係。啊！希望即係下次除咗我嚟之外，我帶埋屋企人一齊嚟啦嚇。坐遊輪最好咧就係順水，順住水流，定啲又快啲。嗱，好快咧就嚟到東瀛遊專船嘅獨家景點啦。好啦，今日第一個景點就係呢度舞龍啊，係國家嘅5A 景區同埋聯合國世界自然遺產嚟嘅。最出名咧就係3橋夾2坑嘅景觀嘅，勁到咩咧？啊，外國嘅 Transformers 4都喺度取景啊，係我見過咁多個景入邊最壯觀嘅一個。好，睇一睇天坑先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就係第一個坑。呢度嘅意思咧，3橋，橋就係山，山就係橋，有3條橋喺度。跟住再好啲嘅就係呢度安排咗個玻璃嘅觀景台，睇下得唔得人驚先。都得人驚㗎，驚就千祈唔好過嚟啦。哇！嗱，喺山頂咧落去山底咧係有 lift 可以搭嘅，而好在就可以一次過，哇，係旋轉嘅喎，哦，係360度旋轉，睇晒成個景觀喎。喂，呢下正喎呢個。滿城盡帶黃金甲咧，就喺嗰度拍噶啦。張藝謀咧就專登用咗1000幾2000萬整好呢個客棧，用嚟做拍攝用嘅。等我入去睇下，見唔見到張藝謀導演先？嗱，呢一條咧就係青龍橋啦。咁點解叫青龍咧？就係相傳咧。就係佢呢個口位咧，就非常之似關羽嘅青龍偃月刀啊！嗱，而家你見到嘅咧，就係經過50萬年時間去形成嘅全世界最大嘅天然拱橋群。嗱，第3條橋咧就係呢個啦，黑龍橋啊！咁呢叫黑龍咧，就係入邊就係黑咪掹喎。就好似有隻龍黑龍喺入邊望住你咁喎。遊輪最正就係玩完之後翻上船，可以他條下食餐好啊嘛！哇，仲有大閘蟹添，唔係啩？唔食啊，嘥晒啊！早午晚都係自助餐，任君選擇，仲有宵夜添。專船嘅餐單係經過特別設計，啱晒香港人口味，龍蝦啦、鮑魚啦，應有盡有啊！嗱，大家同聲同氣，
好有禮貌，好親切。世紀綠洲號超5星郵輪就好似一間移動嘅5星級酒店，食玩瞓都係超豪嘅享受。入住東瀛遊嘅專船有咩好呢？佢就保證維持喺80%嘅入住率，即係代表咩啊？更加多空間啦，唔使好逼咁啦，多啲自由嘅地方俾你遊走嘅，同埋佢保證每一位入住嘅都有獨立嘅江景露台房，可以俾你好有 privacy 地欣賞呢個長江三峽嘅美景。遠睇就超壯觀，行近睇一樣正啊！係時候上岸睇古蹟白帝城。嗱，白帝城咧最出名嘅原因，當然就係當年好多唐詩啊、宋詞嘅人咧喺度留低，除咗腳印之外咧，就係詩句嘅。例如李白嘅呢幾句：兩岸猿聲啼不住，輕舟已過萬重山。嗱，另外一件事咧，令到白帝城咁出名咧，就係以前三國嘅時期咧，劉備戰敗咗，就嚟到白帝城呢度啦。咁咧，佢就將阿斗交俾諸葛亮，同埋希望佢咧可以扶持佢。咁咧，所以就形成咗後世大家認識嘅劉備託孤嘅故事啦。大家係咪好耐冇見過10蚊紙啦？我都係。但係如果大家記得嘅後邊呢個圖案啊，成日都會見到咧。以前就正喺我後方啦，渠塘峽。而呢個位咧，基本上咧就係每一位網紅啊嚟到嘅人咧都會打卡噶啦。大家覺得似唔似啊？除咗喺岸上睇渠塘峽之外，最正梗係喺船上360度慢慢欣賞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旅程咧，非常之重要嘅一點啦。我而家全部人咧都上得嚟呢個甲板啦，就係呢個長江三峽嘅旅程咧。我哋會經過第一個峽，就叫做渠塘峽。大家成個旅程等咗幾日，就係為咗呢個景啦。你而家見到嘅所有畫面，全部都係真實嘅，係真實靚到不得了。遊完一峽，再遊一峽。即係一個宏偉過一個啊！我覺得全個長江三峽嘅過程入邊咧，呢40分鐘，我哋正係進入無峽呢個過程咧，係最靚嘅。嗱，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你會見到佢哋話有12個唔同嘅峰。嗱，每個峰咧都各有特色嘅。如果你夾啱時間嘅話咧，仲可以睇到紅葉添。會唔會好多人喺度練仙嘅呢？哇！每個角度都靚到咁，遊三峽最好嘅玩法真係坐遊輪啊！世紀綠洲號設施豐富，有做 gym、做 SPA、打麻雀、睇戲、唱 K， 仲有各式各樣嘅表演，真係日夜都咁精彩啊！哦，夜晚有時間仲可以嚟聽下 live music 添。如果你玩到攰咯，嗱呢度咧就有個俱樂部，可以俾你休息下、嘆下咖啡，甚至睇下書。下一個行程，我哋會轉細船進入神女溪，好期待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已經入咗呢個神女溪噶啦，而第一個景點咧就係前面呢個手掌峰喎。隻手掌出嚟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哎呀，真係好似喎！佢話呢個係平安、健康同發財之手喎，係保護住呢個神女溪嘅一隻手。好多朋友仔啊嚟緊啊，打下招呼先。Hello， 喂！啊，同埋而家呢個彎位咧就越嚟越窄噶啦。大家如果可以睇到前面咧，的確咧
係有少少驚險嘅嚇。一杯一個酒兒慢喲喝喲，慢慢地斟啊喲喝喲。啊，聽住原住民唱山歌遊神女溪，真係另外一番風味啊！親過那個不是嘛喲喝喂，這一杯酒嘛喲喝喲，枉費那個奴家嘛咿呀咿得喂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成個長江三峽之旅嘅高潮啦！呢個一定要嚟到現場，你先可以感受到佢有幾震撼㗎。好開心，今日有好多群眾同我一齊見證住呢個咁特別嘅 moment。嗱，我即將會見到嘅呢，就係一開始被譽為不可能完成嘅任務。呢個世界上最大嘅水利工程，正正就喺我哋前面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即將會再隔1分鐘之後見到嘅長江三峽嘅超級電梯。人搭 lift 見得多啦，成日都做啦。船搭 lift 你見過未先？嚟啦，入閘啦！駛入呢條快速通道，零距離見證世界規模最大、技術難度最高嘅垂直升船機。開始降落啦，聽講係40層樓咁高嘅喎。好啦，而家降落到一半啦。好偉大啊！今次參加咗東瀛遊長江三峽嘅專船，俾我體驗到三峽沿途嘅優美同埋大壩嘅震撼啊！呢個經歷對我嚟講真係畢生難忘。好啦，我嘅旅程咧玩到差唔多啦，去咗重慶同埋長江三峽，哇！呢兩個地方，人生一定要嚟一次。如果你都係咁諗嘅，你想嚟長江三峽呢，記住揾東瀛遊。好啦。下次再同大家玩盡大江南北啦！有人話一生人咧總要遊一次長江嘅，既然係人生之旅啦，梗係要坐超5星東瀛遊長江三峽豪華專船世紀綠洲號啦！好玩、好食、好住一應俱全啊！嗱，呢2年咧東瀛遊推出咗好幾次專船，全船同聲同氣，有氣氛又有口碑。加上佢哋出晒名嘅日式款待精神，無論導遊或者團友都質素一流啊！係真真正正做到東瀛遊用心帶你遊中國，